今日維修呢個係四頭電磁爐，咁其中兩個盤，一個係呢個部分熔斷咗，一個部分呢度熔斷咗。呢個暫時可以用，所以唔理住佢。咁我哋而家換咗呢一個，換咗呢一個。咁我哋開咗呢一個先。OK。再試下呢個先。OK， 呢個都冇問題。試埋呢一個。呢個都冇問題。再試埋呢一個。OK， 呢個都冇問題。咁我哋而家開最大同埋最細，唔係最大同埋中，同時開兩個。哇，好熱！先熄咗呢個先，都好熱，都冇乜問題。呢個掣有少少問題，呢個掣控制撳耐嘅時候，有時有啲位置唔係太準確，但係又唔能夠話佢唔可以用，即係多少少就會停機。呢個掣有少少問題。OK， 今日嘅維修已經搞掂，維修電透流，轉運電器維修。